今日我哋整譚仔三哥土匪雞翼，呢個食譜係嚟自譚仔三哥嘅 Facebook 嘅。係啦，咁首先咧就係半磅雞翼啦，大概係8至10隻啦。然之後咧就解凍，索乾啲水，跟住咧就可以醃啦。醃料方面咧就啱啱咧3茶匙嘅生抽啦，1茶匙嘅雞粉啦，1茶匙嘅蒜鹽，但係因為我冇蒜鹽咧，所以我用咗蒜蓉再加鹽去代替啦。跟住咧就落1茶匙嘅糖啦，2茶匙嘅孜然粉啦，然之後咧就係1茶匙嘅黑椒，咁我用即磨黑椒嘅。最後咧就係2湯匙嘅五香粉啦。咁如果你想隻雞翼咧焗出嚟係靚真啲、靚啲咧，你可以喺最尾咧加啲油嘅。咁咧而家咧就撈勻啲醃料啦，跟住就將個雞翼醃好啦，醃至少半個鐘。然之後咧就可以準備你嘅黑芝麻啦。黑芝麻大概係1湯匙啦，白鑊炒香佢啦。咁就唔好太大火啊，因為好容易燶嘅都。咁就炒到佢有味好香出現咧，咁就得噶啦。咁啊，然之後咧就可以鋪喺醃好嘅雞翼上面啦，就攞去焗爐焗噶啦。咁就220度火啦，焗15分鐘。15分鐘之後咧出爐咧，你就可以用個筷子咧拮落去隻雞翼上面，睇下佢有冇出血水。如果冇嘅話咧，代表係熟噶啦。咁就搞掂食得噶啦。睇更加多食譜，可以 subscribe 我 Daily Food Review 噶。多謝收睇，拜拜。